Hello Marvin啊，嗱嚟緊呢期咧就好講啦，因為咧今次咧就跑星期六嘅，咁所以啦呢一條片咧我都早少少咧出俾大家。嗱上期咧就俾一隻安康萬里俾大家啦，講到明就會搏命噶啦吓。最後咁啊跑咗個第二翻嚟，都叫做咧收貨啦。咁啊輸俾另一隻樂行飛嘅飲杯。嗱，如果有留心睇我上一條片嘅話咧，呢條橋相信都唔會走到雞噶啦吓。雖然就熱地，不過咧好似賠率呢家嘢吓，即係你冇理佢冷又好啦，熱又好，呢啲咧我就控制唔到嘅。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咧，我將有機會跑出嚟嘅馬介紹俾大家。咁呢條片啦，我都會咧揾咗咧星期六賽事嘅其中一場咧，同你哋咧分享嘅。好啦，咁啊大家都知啦，而家我 Marvin 嘅片咧就會喺呢個新頻道 Marvin 大戶專線咧嗰度出嘅。咁啊記住唔想錯過嘅話咧撳個鐘仔加埋訂閱咁我有新片出咧，咁啊會通知你睇噶啦。咁另外咧想支持我 Marvin 嘅朋友咧，亦都好簡單嘅啫只需要睇完片俾個 like 留言或者咧係同我咧分享埋俾你嘅朋友，就已經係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最好嘅支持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要同大家講嘅就係尾場啦，第10場2班嘅1200米。嗱呢場馬咧惡馬就真係夠晒多啦1號舉步新風啦，今次係抽到個1檔。2號嘅天天同樂潘頓繼續唔放手嘅，咁啊仲有隻9-1復出嘅3號氣勢啦。嗱5號嘅笑傲江湖咧又連贏咗幾場噶啦。嗱淨係咧呢度幾匹馬是但你話抽一匹咧，其實都已經咧係可以做馬膽嘅材料嘅。咁啊幾隻入邊啦，我咧會比較睇好咧1號嘅舉步生風嘅。雖然咧呢匹馬咧個分咧已經升到103分啦，咁啊都已經係一個新高啦。不過咧，我估佢咧都仲未盡嘅不過啦，以上呢幾匹馬咧，我相信已經都係好多人嘅目標嚟㗎啦你話咧真係跑出嘅話，當然就唔令人意外啦。咁呢啲馬亦都冇需要我再吹就埋一份啦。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咧呢幾隻以外嘅另一匹嘅。嗱，因為有前面講嗰幾隻嘅關係啦，我估計都唔會話點樣孭飛㗎啦。呢匹馬就係9號嘅愛馬仕。嗱呢場馬啦，雖然咧擺前走嘅馬咧唔少嘅，咁但係咧你話真係會搶嘅話咧，我估啦應該就不離愛馬仕同埋2號天天同樂嘅啫。而兩匹馬嚟講咧，愛馬仕我認為咧會放得出嘅機會咧會較大。咁一嚟天天同樂啦，就唔係話一隻純放頭嘅馬啦；二嚟咧兩隻馬大家個負重相差10幾磅，咁對於天天同樂嚟講，其實咧亦都冇話一個必要咧去嘥力去搶嘅。咁所以咧愛馬仕下排嗰4檔加埋個輕磅咧，有機會成為呢一場馬嘅步速咧會俾佢咧係主宰到嘅。嗱鄭俊偉咧而家就12場頭馬喺手，未贏夠數畢業嘅。而睇翻佢近期咧，其實都見到咧都好想搏馬嘅，咁只不過咧搏嚟搏去咧都係跑埋啲233即係你問佢急唔急嘅話咧，我諗佢都會答你當然急啦，係嘛？因為唔急嘅話，其實好似愛馬仕咁樣啦，都唔會話咧即係做咁趕功夫，係嘛？因為呢匹愛馬仕，我認為咧喺2班嚟講咧，佢係有2班中游嘅實力嘅贏啊未必夠啦，求個位置嘅佢有能力嘅。嗱，今場馬咧雖然就多惡馬同場啦，如果你話真係要揀隻有賠率而同時咧有機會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匹愛馬仕咧今次咧有投注價值嘅，同埋咧應該會有分頭咁可以咧攞佢嚟玩下位置 Q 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同大家介紹咗星期六尾場2班1200米嘅賽事啦，咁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咁亦都預祝大家咧星期六嘅賽事大家咧都贏多啲。